Hello，大家好啊，我係恒仔啊。咁今期恒仔嚟翻嘅咧，同樣都係我哋中心區。咁恒仔嚟翻呢個樓盤咧，講真嗰句啦，而家入住率咧達到咗80%以上嘅。咁呢個業主咧，講真嗰句都係蝕到咧含淚出售啊。咁103個方做翻成我哋4房2廳2衛呢種戶型之外咧，佢仲係我哋南北對流嘅呢種戶型嚟噶。咁同時咧，佢都係帶埋我哋全屋嘅全新裝修，包括埋我哋呢邊咧送翻家私家電真係一步到位啦。咁而家賣住嘅呢個價格咧，只得70出頭就可以攞低。咁大家可以望翻呢個小區入住率咧，已經高達咗80%啦。咁對面呢啲商超咧，哇，已經全部都開業晒。咁裏邊咧仲有翻一條嘅呢個街鋪嚟噶。咁我哋中間咧都係有翻呢條嘅呢個街鋪嚟噶。咁我哋住翻呢個小區咧，衣食住行咧落樓真係樣樣俱全啦。咁呢個位置咧，佢仲有翻我哋大型嘅休閒配套啦。紅樹林公園、虎頭山公園、黃金海岸呢啲全部都有埋。咁醫療配套咧，佢有翻我哋成個大亞灣最大嘅惠雅醫院啦。咁仲有翻我哋落樓到前面嗰個路口咧，就有翻我哋大巴車直接翻去到我哋蓮塘口岸同埋我哋羅湖口岸嘅。咁大概全程呢個車程咧，只得45分鐘到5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啦。咁行仔唔講埋咁多，直接帶翻大家睇翻我哋呢個重頭戲先。咁而家行仔嚟到嘅咧就係呢個單位啦。咁呢個單位咧103個方，做翻成4房2廳2衛南北通透嘅呢個戶型，真係好正啊！咁大家可以睇翻入翻門之後咧，就做翻個兩段式嘅呢個大衣櫃。咁同時啦，第一個房間咧，我哋呢邊全部都係搞好咗，我哋呢邊係榻榻米噶啦，咁大家就可以放心啦。咁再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南北對流呢個戶型，講真嗰句啦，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呢個位置咧，就擺翻我哋呢個餐台啦。咁入翻去之後咧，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咁廚房空間講真嗰句，真係完全足夠使用。咁呢啲啦，全部都係搞好噶啦。呢啲所見到嘅嘢咧，都係所見即所得嘅。咁再過翻去，大家望一望呢個景觀。哇，真係好正啊！咁我哋靚女咧都可以睇晒噶啦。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呢邊嘅客廳。咁我哋客廳咧係做翻成3.8米嘅大開間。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吊頂呢啲咧，全部都搞好噶啦，仲送埋咗我哋中央空調添，梳化啦，同埋我哋茶台啦、電視櫃啦、全號嘅呢個背景牆啦，全部都係有埋嘅。咁出翻嚟連接嘅咧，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陽台啦。望翻出去呢個景觀真係好舒服啊！目前呢個景觀咧，都係已經定晒型噶啦。你所睇到嘅咧，就係咁嘅。咁我哋呢個陽台咧，開間咧係1.5米嘅，長度咧係3.8米，完全足夠使用。咁入翻去睇翻我哋休息區，講真嗰句啦，我哋呢個廁所咧真係非常之大，呢個亮點嚟噶。哇！呢個廁所真係夠大啊！配帶埋我哋呢邊浴缸，夠唔夠大？完全 OK 嘅喎。咁仲有埋我哋智能馬桶啦、淋浴區啦，同埋我哋呢邊嘅洗手台啦，全部都係搞好嘅。咁再入翻去，咁我哋呢邊休息區啦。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第二個房間。咁呢個房間空間嚟講咧，非常之大，仲配帶埋我哋呢邊大衣櫃，直接坐翻到頂嘅。咁嚟到嘅咧，就係我哋第3間房。咁呢間房咧都係我哋主人房，1.8米嘅大床啦。同時嗰邊咧仲有翻我哋呢邊大嘅落地衣櫃嘅。咁同時呢邊望翻出去咧，都係睇翻我哋泳池同埋我哋呢個園林景觀。咁門後邊咧仲有翻我哋呢個套間嚟噶。咁呢個廁所空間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大啦。淋浴區啦、智能馬桶啦，同埋呢啲啦，全部都係搞好噶啦。咁我哋睇第4間房，咁呢間房咧都係可以做翻成我哋書房啦、宜家式呢啲啦，都係 OK。咁而家我哋做翻個房間嘅，咁都係做翻咗
帶翻呢個大衣櫃嘅，而家擺磅嘅咧係1.5米係呢個大牆嚟噶。咁呢套房咧，你記住喎，只得103個方，做翻成4房2廳2衛，我哋呢個南北通透戶型，講真嗰句咧，真係非常之 OK。咁大家對呢套房有冇興趣咧？有興趣咧就可以聯繫埋行仔，加埋行仔呢個微信，咁行仔咧都會發翻呢個場去嘅呢個資料俾到大家咁大家覺得 OK 就可以聯繫埋行仔過翻嚟實地睇睇呢套房嘅裝修嘅細節各方面呢個問題咧都可以聊翻噶啦咁呢期視頻啦，同大家分享就差唔多到呢度啦。咁中意行仔咧，幫行仔點翻個關注，同時咧點翻個 like 啦。咁呢期視頻就到呢度啦。咁我哋拜拜啦。